大家好，今次我哋嚟到韓國 Outback Steakhouse 呢間分店呢，喺樂天百貨入邊，非常之方便。睇下個 lunch 有咩嘢食先。入邊就係正常 Outback 咁樣嘅裝修，木台啊，啲燈光都好 Outback。咁其實 Outback 係美國餐廳嚟嘅。우리 그때 이거 먹었고. 아닌가? 이거 먹었나? 리바이 먹었던 것 같은데?咖喱。咁一個扒呢，仲包2個前菜嘅，有得揀焗薯啊、焗番薯薯條咁樣，亦都可以加錢呢，要啲好啲嘅小食。咁仲包一杯嘢飲啦，同埋加錢都可以有甜品嘅。呢個湯呢，就係蘑菇湯，咁就非常之 creamy。我最中意呢，就有好多菇，飲落去係非常之舒服。之後就輪到我哋嘅主菜出場啦，有呢個蒜片肉眼啦，同埋有個超人氣嘅 Tuvumpa Pasta。個薯條咧都做到外脆內軟，我中意入邊有非常之薯嘅感覺。咁但係焗薯咧就有啲乾啦，佢就要靠上邊嗰嚿芒果味牛油去俾啲味落去，咁就普通啦，我覺得。個扒咧我哋就叫咗5成熟，就啱啱好。仲有一個普通嘅燒烤醬。呢個 Tuvumpa Pasta 喺韓國 Outback 係非常之出名嘅，係人氣極高嘅食物。有啲蝦咧就好味係急凍㗎啦，細細粒。咁最正係個汁就非常之 creamy， 同埋有少少辣。呢個意粉我最中意食法咧，就係用 Outback 送嗰個黑糖麵包去掃碟，將意粉汁全部抹晒嚟食。咁呢個咧就係細個喺法國留學嘅時候，法國朋友教我做嘅，試過包你翻唔到轉頭。청소.咁個 set lunch 咧就包一杯熱飲嘅，可以揀咖啡或者綠茶，我就揀咗咖啡，亦都可以拎走，唔使坐喺度飲噶噃。韓國嘅 Outback 咧，仲會一人送一個黑糖麵包俾你翻屋企嘅。我諗呢個香港冇啦啩。咁埋單咧就78,000 won，一個人2嚿水左右啦。